我一早交咗咧，第一時間攞去何文田嗰個總部。我今日啱啱交咗表，每個屋苑都有做㗎，深水屋苑梗係做多啲咯，唔係做一次㗎，做兩次㗎，改過嚟㗎。錦上路嗰度都幾滿意嘅，真係。佢啲地方夠空曠啊嘛。都冇乜所謂，入到邊度住？唔係我話事，老闆話事。呢度真係咁企，你話唔中意呢度都唔係人。相信大家早前咧都知道啦，東華三院咧係會為各位雲福苑嘅業主提供一個免費法律援助服務嘅。因為我哋又想申請嗰個東華三院嗰個啊嘛，隔2日定3日，佢就打電話俾我，話佢已經收到，交晒啦，律師 call 停我，東華三院嗰啲。就係咁啱撞到咯，又今日睇樓又。係啊，好耐冇見啦。我姓張老少做，如果姓袁嘅零舍好㗎，特別佢同我跟過晒啲嘢。有問必答，都係第一次見，睇個真人就好啲咯。樣都要霸住啦，而家。今日阿董生解釋咗好多嘢俾我哋聽，我哋了解多咗，佢真係解釋咗，所以我哋唔怪啲真係一定要親身嚟。始終都要向前行啦，行埋呢一步先啦。如果唔係棘住喺度，係嘛？有咩隨時聯絡我哋街市隊。